你唔係食其他嘢可以取代到嘅呢陣咁嘅油香味，呢啲咧真係叫食過翻尋味啊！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？我上次就嚟羅湖咧食過一間超級平靚正嘅海鮮火鍋，啲牛咧25蚊碟，黑金包咧100幾蚊一隻，呢個真係超級性價比之王啊！因為聽講咧最近係大閘蟹嘅季節啦，佢哋咧推出咗啲新嘅套餐，所以咧我又忍唔住又要再嚟幫襯過啦。今日咧帶大家嚟睇下佢哋嘅新套餐究竟抵唔抵食先。哇！好重稱喎呢隻，呢隻幾多斤到啊？大概應該3斤到，大概600蚊。仲有係啊，加拿大 A 級嘅上物房啊，600幾蚊，香港冇1,800蚊、2,000蚊都食唔到啊！我見到其他嗰啲咧400幾蚊斤，點解你200幾蚊斤嘅？我自己本身做批發㗎嘛，即係呢啲算係批發價咁樣㗎嘛？你批發價就等於係加多咗幾十蚊嘅加工費嘅啫。哦，但係人哋出邊嗰啲餐廳咧，佢起碼佢要加1。哇！咁我咪食得好抵。好啦，咁要一隻啦，我就即管睇下佢究竟係嚟到有幾誇張先。好，能點的。哇！咁大盤嘅，咁多樣刺身，你估下食邊個先？梗係食龍蝦刺身先啦！哇，你睇下啲肉咧係好晶瑩剔透㗎，個肉身咧都好鮮甜，象拔蚌刺身，爽熟熟嘅。以前咧我唔知道咧黑金包係可以咁樣生食㗎，咬落去咧好爽口嘅，因為佢螺片片得好靚啊！象拔蚌一定係最正啦，同鮑魚比咧，呢個海螺片咧咬落脆身索索聲嘅，鮑魚咧食落去咧都爽嘅，不過係腍身，呢個係脆身。如果你俾我揀嘅話咧，我應該會想食呢個海螺。呢個鮑魚啊，唔係68蚊一隻，係68蚊成盤啊！好似啲汁煮鮑魚咁樣，已經入咗個鮑魚嘅味入邊啦。係時候食嘅大閘蟹啦，大隻嘅88蚊隻。哇，係88蚊嚟講真係超級 OK，呢個就巴閉啦！你唔係食其他嘢可以取代到嘅呢陣咁嘅油香味，呢啲咧真係叫食過翻尋味啊！玫瑰牛肉大拼盤，一碟咁大碟98，我自己咧中意呢啲咧吊籠呢啲多啲啊，半肥瘦啲啦，係呢個牛胸油，同埋呢個牛油嘅味，又係好爽嘅。咁我就好中意佢哋嘅魚湯底嘅，因為人哋呢一度做海鮮批發㗎嘛，日日湯咁多唔同魚，咁就去煲埋啲湯，個魚湯味係好濃嘅，講到明冇添加嘅，屋企小朋友咧都可以飲啊。茶葉湯底係點嘅先？我又見到有啲茶包啦，跟住有啲枸杞啦咁樣啦，有嗰陣茶香嗰陣味咯。不過你問我呢啲重口味人嘅話咧，我都係 prefer 食呢個魚湯底多啲。但係你話如果你想唔好咁重口味嘅話，我覺得茶湯底咧都可以試下。今日我哋呢餐969蚊，我哋4個人食，每人200幾蚊。今次咧係我第3次嚟呢度食啊！你就知道，如果一間鋪頭我會翻頭幾次嘅話，應該都唔會太差啦。呢一間咧係我覺得深圳嚟講嘅話咧，真係性價比之王，唔係講笑。呢個價錢喺深圳嚟講，你又覺得抵唔抵咧？如果你下次嚟羅湖呢一邊，你又會唔會想嚟食下呢一間自己做批發海鮮嘅海鮮火鍋咧？歡迎評論區話俾我聽。下一集更精彩。